喺一個充滿星星嘅夜晚，小妹妹玲玲仲未近瞓，眼定定望住窗外。突然之間，一陣好似戒咗魔力嘅歌聲傳嚟，原來係校長阿倫。佢踩住一張識飛嘅特大黑膠唱片，喺窗外笑笑口咁同佢打招呼。靚妹仔，今夜都唔瞓，想唔想同我一齊去星空大冒險啊？阿倫拉住玲玲嘅手，日夜飛上雲端。阿倫攞出支金咪一唱，啲星星就跟住拍子變色，仲落起一場閃亮亮嘅糖果雨。玲玲開心到大笑。阿倫仲變出咗一個由音符組成嘅旋轉木馬。最後，阿倫唱住首好溫柔嘅搖籃曲，送玲玲返到暖綠色嘅被籠，同佢講：乖啦，靚妹仔，夢入面仲精彩啊！玲玲聽住歌聲，甜甜地入咗夢鄉。